多新娘響樹嘅。唐伯虎，我雖然應承將秋香許配俾你，不過有條件。個秋香自殺鏡啊！邊個啊？邊個係啊？嗱，嗰邊啊，秋香。咦，小姐拜神。好嘅，拜得神多，自有神庇佑啊！我嚟。求神。冇錯，我就係美貌與智慧並重、英雄同俠義嘅化身唐伯虎。你係唐伯虎，我就係觀世音啊！攞你命！我怪錯咗你啦，對唔住。嗱，我唔準你咁講啊，人誰無過得㗎。不准使用任何物件接觸準新娘之身體或衣物。如果喺時限之內你唔能夠點中秋香嘅話，咁你就輸咗。喺啲咁嘅規則底下，我有乜可能點中秋香？我唐某本住天地良心，對秋香係一往情深，義無反悔。點解係都要一而再，再而三咁為難？我係要玩死你！你願唔願意同一個傻瓜喺今晚3更時分柳樹之前一齊研究詩詞歌賦咧？你估？好啊！我話俾你知，頭先你飲嗰啲參茶，我已經落咗天下第一奇毒，一含包散。你個八婆背信棄義，卑鄙無恥！鬧我八婆，死！仆街！哎呀！好，我唐某今日就使出生平所學，誓要點到秋香為之。